你見唔見到我做到邊個？你睇下呢個，嗰邊啊，要唔要得？連射失3球啊！俾粉絲請睇曼城對國米嘅比賽，到底係咩體驗？今日帶你睇睇。12少，你真係請我去睇啊？梗係啦，見見阿飛都喺度啦，我哋一齊入場啦，好唔好 ？OK， 多謝，我哋行啦。我坐正喺國球旗附近啊，呢個位靚啊！12少，今次曼城對國米，你最想睇邊個啊？曼城門將。嗱，老實咧入嚟咧，即係睇兩個人嘅啫。即係曼城咧，即係走正得兩個人，我識啊。即係諗住睇科頓同埋當拿龍馬嘅啫。你話夏蘭特啊，又冇晒啊，洛迪啊，乜都冇晒啊，咁啊真係起碼真係爭啲啊。不過唔緊要，有佢兩個睇我都收貨。有啊，得邊個？仲未啊？咁都唔入，可惜。安全。當拿龍馬，你點會俾人入㗎，大佬啊？入咗啦！以前佢 AC 米蘭已經好中意佢㗎啦。嗰陣時諗住係紐亞接班人嚟㗎嘛，點知去咗曼城。我想講咧，呢一場波咧，佢真係有啲復仇嘅心態，即係呢個係冇揸流灘嘅。即係平時我哋覺得呢啲當賀歲杯咁樣睇會有揸流灘，但係真係落足力嘅。啊，落底落到去盡㗎，大佬。靚女，可樂呢度，可樂2支，哇，1支可樂36蚊㗎啦。香港咪咁唔平啊？好，有埋開樽服務㗎喎。因為佢要收起個樽蓋，其實樽蓋好危險嘅咩？唔使驚係嘛？好啦，唔該晒 ，thank you。喂，12少呢個你嘅，乾杯！你見唔見到我做到邊個？你睇下呢個，嗰邊啊，要唔要得？之後同佢打個招呼先。Hi， 今日同港姐可以有緣坐同一行啊，去睇曼城。Hello， 耶！大家 follow 咗佢嘅抖音未啊？港姐地圖啊 ，Carmany 啊，快啲 follow 啦！港姐的美食地方，你自己個名都唔記得。OK， 好啦，繼續啦 ，enjoy， 拜拜。要擺人浪啦呢度，嚟咯，跟住咯。喂，多拿魯馬，話個 mon，連射失3球啊！連射失3球啊！你話點搞啊？哦，呢下高張喎！唉，收隊，4球入得1球，假波嚟啊！走啦！呢一度係得30-40米嘅距離嘅，但係個球旗其實個氣氛都係幾震撼嘅呢度。啱啱一嗌成片藍海，歡迎過嚟睇得過嚟睇演唱會啊！我嚟緊有8人都喺度踢，1個禮拜後嘅啫，我都會到時準時到場。我係香港簡 Sir，記得俾 like 同 follow 我啦。